今日同大家睇一睇呢台 Benz 嘅 EcoPay 嘅一個案例。呢台車嘅頭泵把之前已經係撞爆咗咁長嘅一個裂縫，後嚟車主係補翻佢再用嘅。嗱，你睇下佢補過嗰啲痕跡，嗰啲鐵絲網啊。但係好唔好彩，佢今次又係咁啱撞正同一個位置， Oh no! 又係咁樣爆翻晒出嚟。呢個我就唔建議佢用補嘅方式去做啦，因為上一次補過嘅地方啲膠質會有一定程度嘅收縮，再補都唔會襟用噶啦。但係換一條全新嘅原廠頭泵把，連工帶料差唔多要一皮嘢。車主想我哋用經濟而有質量有保障嘅方案去做，我哋果斷咁推薦咗佢用康車件，只需要1/5嘅價格就可以解決問題啦。接下嚟睇下我哋點樣同佢部車恢復原樣啦。條前杠係有原廠 logo 㗎。嗱，而家嗰個頭泵把噴好油，裝咗上車啦。過嚟睇睇個效果。嗱，佢嘅前泵把同埋葉子板之間嘅一個位置，整個大燈位嘅一個位置，仲有佢嘅前泵把同頭冚之間嘅一個罅隙位置，同埋成個中網嘅一個位置，全部係凹陷 fit 晒噶，同原裝嘅一模一樣，就好似冇換過咁樣啊！我哋中山保德有27年嘅維修經驗，有好多好高性價比嘅維修方案可以推薦俾你。如果你台愛車都有整備嘅需求，隨時歡迎過嚟揾我哋。OK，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哦。